Hello，我係 Andy，今日又係過嚟工地呢邊睇裝修嘅一日。咁呢間單位嘅話，佢依家嘅進度係去到做油漆嘅呢一 part。咁我哋喺做油漆之前嘅話，可以睇到成個工地嘅話，嗰啲牆身都已經係變黃色嘅。點解會咁樣呢？因為我哋牆身係做咗一個特殊處理，就係由呢啲黃色嘅牆固。做呢啲黃色嘅牆固嘅一個作用就係令到佢同奶子粉批灰嗰陣時會結合得更加好，唔容易甩或者唔容易開裂嘅。另外有啲地方齋呢啲牆固係唔夠嘅，譬如呢啲虛線槽嘅呢啲燈線嘅呢啲槽位，同埋呢啲新舊牆砌咗之後，佢中間有一個接縫位嘅呢啲地方，我哋除咗牆固，仲要掛網，同埋要加一啲木屑粉嘅呢啲膠水，去將佢呢個中間做一個特殊處理，令到佢後期呢邊做到油漆之後嘅話唔會開裂。另外天花嘅部分，天花木面同埋呢個牆身呢啲地方都要加呢啲繃帶嘅，先用呢啲防開裂嘅特壓嘅呢啲石膏做底，然之後再加繃帶，咁樣後期再批灰再油漆就可以防止呢啲交接位開裂嘅。因為天花木與木之間、木與牆之間嘅話係經常好容易處理得唔好嘅話會開裂啊。咁樣做咗之後嘅話，可以大大降低呢個開裂嘅機率。咁同埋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天花都有一點一點嘅呢啲地方係做咗啲乜嘢呢？包括呢個牆身呢啲地方都會有呢啲一點嘅，其實就係喺螺絲轉窿嘅呢個地方點咗一啲防鏽劑，去令到呢個螺絲孔可以防鏽。因為你如果唔做呢一個防鏽嘅動作嘅話，後期呢啲有金屬嘅地方，呢啲螺絲孔位嘅話，佢會耐咗之後，佢會生鏽，生鏽咗之後嘅話，佢就會滲出嚟。咁如果喺屋企有見到牆身有啲一點黃色嘅，又唔知佢係乜嘢嗰啲嘅話，有可能就係呢啲防鏽冇處理好，令到佢耐咗之後嘅話生鏽出嚟嘅。做油漆之前嘅話，嗰個基礎工作都係要做好嘅，繃帶啊，呢啲防鏽劑啊，呢啲防開裂嘅，呢啲都要做到位。另外就係喺我哋嘅陽角同埋陰角嘅呢啲地方，後期都要加呢啲角條，加喺呢個位置，同埋加喺陰角個位置，令到佢成個牆身睇起身係非常之垂直。另外我哋做好磚之後嘅話，就要聯繫師傅過呢邊做一個尾縫嘅配色。要請師傅嚟到現場呢邊攞佢嗰啲色卡一條一條去對，千祈唔好喺網上去睇舊程去買嗰啲尾縫，過嚟之後嘅話個色差係會非常之大嘅，而且都睇唔啱。好似身後嘅呢個兩個地方，佢其實中間係一樣嘅鋪法嘅，只不過呢邊係已經做咗尾縫嘅試色，打咗一個樣板喺呢一度，然之後師傅翻去嘅話就要跟翻呢一個顏色去配呢個磚嘅尾縫嗰啲顏色出嚟，咁成幅牆做好尾縫之後嘅話，佢就會將呢啲罅呢啲縫弱化咗，變成係好似一個整體咁樣嘅，會非常之靚仔。其實尾縫都幾緊要嘅，因為做得好嘅話，成間屋睇起身會提高一個檔次。咁下一期我哋有機會嘅話，做尾縫嗰陣時，我再出一則視頻同大家介紹一下尾縫要點樣去選擇。咁依家睇嘅呢個單位就係一個新嘅工地，都係德寶如歌呢一邊219方呢一隻單位。佢都係揾咗 Andy 成交，同埋揾咗我哋呢邊做裝修，咁 Andy 都係跟埋嘅。呢一隻就係啱啱開始動工冇幾耐，做咗第一 part 嘅拆牆同埋砌牆呢一個工程。咁我哋係做咗差唔多個幾兩個星期，咁依家所有房間嘅佈局呢啲該拆嘅牆都已經拆晒，呢啲應該砌嘅牆基本上就已經砌完。咁最主要就係同大家分享一下砌牆。砌牆嘅話，一般我哋地下呢個地方就係要用呢啲紅磚去砌，因為用紅磚佢嘅吸水性係好差嘅，就相當於佢唔吸水。咁你做喺地梁呢啲地方，佢就可以防止地下嗰啲濕氣滲到牆身上去。喺上面用呢啲輕質磚嘅話，可以減輕成個樓板嘅承重壓力。咁有啲地方佢成幅就係用呢啲紅磚牆，因為呢啲地方係到時會裝嗰個洗手盤，需要用嗰啲紅磚，佢嘅承受力同埋硬度比較高。到時你掛個馬桶或者掛一個洗手盤上去，佢就可以支撐得到。
咁入到嚟呢邊就係主人房，係有一個超大嘅衣帽間砌咗出嚟嘅。咁呢邊主人房嘅廁所同埋呢個放床嘅地方就冇改嘅。double浴缸呢邊所有嘅呢啲飄窗都係可以拆咗之後嘅話，個空間就會大好多。另外砌牆呢邊需要分享嘅一點就係，我哋砌完牆之後，需要成幅牆都掛呢啲鐵絲網，掛咗鐵絲網再去批洞，就係批嗰啲水泥上去之後嘅話，第一佢係拉得實，第二佢就唔會開裂。咁成幅牆都要掛呢啲鐵絲網嘅，特別係三嚿牆呢啲交接嘅地方，一定係要做到位。牆除咗用呢啲紅磚之外嘅話，有啲地方仲要倒呢啲水泥加鋼筋去做嘅。呢入面就係一個洗手間同埋一個沖涼房嘅位置，咁佢係新砌出嚟嘅地方，所以地下要倒多一條防水梁喺度。咁跟住陽台呢一邊都係做咗一個半高嘅防水梁，底部係用嗰啲水泥同埋沙鋼筋攔咗喺底部，做一條連貫性嘅一個梁，相當於一條止水梁喺度，隔住外面嘅水氣或者有啲水可以防止佢哋滲入嚟。咁呢邊就廚房嘅位置啦，廚房嘅話係又係將一個陽台嘅位置砌咗出嚟，做喺廚房入面嘅呢個空間入面。咁地下都同樣係需要用呢啲防水梁去做出嚟一個位置俾佢。咁呢邊師傅就砌咗一半，我見到都係彈咗呢啲墨線喺度，上下都有墨線嘅。咁根據呢條線嘅垂直度去砌出嚟呢幅牆嘅話，就會非常之平整。咁呢一邊係兩條落水管，都係用咗呢啲隔音棉去包起身。今日就講咁多啦，裝修買樓都可以揾 Andy，絕對幫到手。評論區或者 WhatsApp 都可以聯繫到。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